長沙灣道、深水埗站 C1 出口。今日行下桂林街，呢條桂林街。電話鋪、手機鋪。關注一樓嘅 Facebook、YouTube channel。呢度有快餐店。公園好多人坐，好多凳喺度。呢幾張凳喺度坐滿晒人。呢邊都有個地鐵站。打橫呢條呢就係鴨寮街。鴨寮街。都印象慢慢但知個踢波桂林街。呢度有個手機貼賣。好多鋪頭仔已經封咗路啦，淨係俾行人行，啲推晒出嚟賣。呢條係行人街，專係俾行人。啲姐姐依家真係好多雲啊，所以依家啲咩香港經濟啊，係咪先？咩啊？呢條打橫嘅咧就係宇宙街，我過馬路繼續行桂林街。呢邊咧就係可以行車嘅，唔係行人路，一直向出行，但係咧依然好多人。有棚架。呢度啲舊樓。鋪頭打橫呢條就係基隆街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呢條唔係行人專用區嘅無封路，車可以行。知唔知啊？入邊呢個鋪頭賣衫褲。桂林街，左邊係北河街街市啦，同埋好多小販喺度賣嘢。前面打橫嗰條就係大南街。好，行到呢度唔行啦，對面冇乜人，對面冇乜人行。